新頭光要接埋，上翻嚟指數，喺新頭光要接埋，冇氣你就上翻嚟啦。我哋今日可以將歌聲送俾大家，送到好遠好遠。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紅紅 YouTube 頻道。大家記得多啲聽我哋紅紅嘅兒歌啦！耶！5、6、7、8。作為紅紅演員，我哋需要準時，唔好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冇得演出。我哋仲要專心彩排，同埋盡力演出。我哋咧紅紅演員一定要帶備水樽，入邊一定要有一啲暖水保護個聲音啦。仲要快快快來，快快快來，給我麵包。